而家我哋咧就喺呢個中途站，其實係純粹見到呢度，即係啲山都幾靚，所以落車停一停睇下。呢度咧其實都有9度，但係啲雪咧係仲未融。啲沿路都見到好多雪，同埋而家有少少雨。呢個酸枝湯地獄沼啊！溫泉，可唔可以集？應該唔可以嘅，但係幾靚。冬天冇風。嚇，風我條路。冬天好多雪。果然我哋嚟呢度係有錯嘅。十和田市本身就覺得好似好遠，跟住揸車其實都好似差唔多揸咗2個鐘，但係咧嚟到又覺得都真係好靚喎。呢邊咧嘅櫻花咧就滿開啦，真係。睇下，雖然今日個天氣麻麻地，呢個十和田市嘅現代美術館，佢嘅建築物都幾有特色。呢個係一間 cafe 嚟嘅，跟住。頭先見到咧有啲藝術品咧，就對面都有啦，呢度都有啦。而家我哋可以對面睇下，跟住呢邊都有啊，好得意嘅。哇，好靚啊！沿路咧兩邊都有啲櫻花樹，一辣咁樣，跟住咧馬路側邊就有綠色嘅樹。好大嘅 contrast， 盛開嘅櫻花，睇下呢邊應該係草間彌生嘅南瓜。嗯？好靚。好好啊，我覺得佢又唔係將一啲藝術品收埋啦，咁佢擺喺出邊又可以俾人玩。係啦，一路揸車嚟嘅時候咧，沿路就係勁多嗰啲田啊，啲屋又好似冇人啊，但係咧嚟到呢度中間呢個位置咧，就即係市中心呢個位置咧，就好多人啦。今日係星期日，所以啲人咧出嚟玩。頭先咧，我哋本身係想泊車泊喺市政廳對面嗰個停車場，咁佢今日咧就 block 咗，就變咗一個我諗好似啲祭典嗰啲牆咁樣咧，佢有啲台凳啦。有啲嗰啲小食嗰啲攤檔，咁我哋而家行緊過去。咁呢個十和田市真係好得意嘅，佢有好多麻麻嘅裝飾啊！嚟東邊果然係冇錯，我哋尋日就喺度商量。跟住又睇緊櫻花嗰啲預報嘅 website， 本身諗住向西就去宏前，
天氣預報嗰、個係啦，開花狀況咧，其實雲前就未開花，未開滿啊，應該話開咗花，但係未滿開。咁佢話滿開都要過多2-3日，咁我哋就諗住聽日先去。今日咧，我哋就睇到呢邊咧，其實我有 book mark 到一個位置，就係呢個視力所出邊呢個位置。咁佢就話其實已經滿開啦，咁但係揸車嚟係遠嘅。不過我哋其實唔係話算好多景點特別好想去，因為有啲你要去咧，可能係真係會遠啲啦。咁所以我哋盡量都係揾一啲 relatively 比較近嘅地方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 book mark 咗，咁就係諗住去咯，但係就唔係一個 must 咯。咁但係而家我覺得都值得嚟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嚟到呢個市役所前面呢個場地，就係本身嘅停車場啦。頭先講咁咧，今日就係好似年宵咁樣，好得意。比賽啦，我諗表演啦，演歌台。好，嗰邊就喺度演歌緊啦，跟住咧，好大嘅喎，其實個會場，嗰邊都係嚟，跟住呢度有小食，有 crepe 啊，章魚燒啊，燒雞翼啊。炸雞翼、燒肉、串燒、燒肉、串燒、燒雞皮，哇！刨冰，凍啊！我死人啦，凍冰冰啊！煮大兜煮，唔係棉花糖嚟㗎，哦係棉花糖。哦係喎，真係有得騎馬，真嘅，對面嗰度咯。我哋突然間就有呢個章魚燒食啦，熱唔熱㗎？熱。做咩事？我哋啊行返嚟美術館呢邊啊，佢咧係一個好似貨櫃咁樣嘅，即係組合而成。跟住咧，每一嚿入邊又有啲嘢睇。我哋專登行過嚟，其實行咗少少啫。係馬嘅，特登過嚟呢度攞呢個。佢係啲水渠蓋咧，每個地方都有佢自己signature嘅一個水渠蓋，可以 free 俾人攞嘅。咁我頭先 search 下，突然間見到，其實呢度有喎。咁佢哋去遊樂場，咁我哋就行過嚟攞啦，爭幾分鐘路程。呢個就係屬於十和田市呢一個 Art Station Tawada。跟住頭先。我哋就喺呢個觀光 centre 嗰度攞，係大家有興趣可以自己過嚟攞。咁佢就全國喺好多個唔同嘅地點都有得免費派發，咁咧就一人一張咁樣。遊樂場雷達就喺呢度啦。佢哋就係喺呢度玩啦。我哋咧就頭先就再攞卡。
咁咧諗住同佢哋去食啲嘢，跟住再。我哋而家咧去到澳入賴溪流嘅範圍啦。咁澳入賴溪流係好大嘅，即係好長嘅一個溪流。其實我哋頭先直頭有經過去過啲河啦。呢度有寫嘅喎，其實呢度有寫喎，你睇呢度有個 map。因為呢度咧係收唔到電話嘅，所以咧冇得導航啊。咁我就 download 咗自己 offline 個 map。咁呢度亦都有得睇。咁咧，我哋頭先就話，我哋想去嗰個三亂之流，右手邊嗰個。而家咧個天氣好咗好多，都幾涼啊！諗住咧唔着褸啊頭先，不過有啲風吹下，我覺得凍，都係攞翻嚟褸。好靚喎！一個石頭波波，嗱棵樹冧咗，係。散步啊！我哋如果你住星野，佢應該就有啲團係帶你哋去一啲 spot 嗰度睇。咁我哋就自己揸車入嚟呢度。樹根，咁啊佢。即係佢有條路啦，但係其實啲樹都係岩岩巉巉咁樣。啊，地下仲有啲冰。好啊！好啦，嚟到我哋呢個景點咧，係三亂之流啊。我估佢應該係咧，就係即係佢，因為中間呢度有一啲一嚿嚿嘅樹啦，跟住佢就分開咗啲水流，同埋佢地下應該都有好多石頭，所以會令到嗰啲水流咧會有唔同嘅形態啊。呢個係一個迷你瀑布，少少嘅流水一路咁流落嚟。滴水啊！再過啲又要。We're not actually in the car now. 流蘇咁。Looking some sober. 住你啦，你上插蛋。今晚我哋喺呢度食飯啊！哇，好 sweet 啊！我哋屋主咧，佢送咗2袋零食俾2位小姐。哇，勁多嘢喎！哦，你就好啦，我幫你食晒佢啦，好唔好啊？啊！我幫你食係嘛？你俾邊個？我食晒啦，不如。
點解我冇㗎？呢度食呢啲 set 為主嘅，定食為主，有壽司啊、蕎麥麵啊，亦都有啲炸嘅嘢啦、當啦。呢度都有4.1分喎。哇！我呢個係魚生飯，跟住咧呢個係珍寶蝦，然之後呢個咧係一個麵啊，蕎麥麵餐，好似好凍啊！係好粗喎。跟住呢個咧係一個親子當飯，然之後咧有一個蕎麥麵，鰻魚飯，係啊，好靚。正，勁誇張。二人前，sorry， 二人前一人瞓，二人前一人瞓。唔係二人瞓一人前，sorry，搞錯。呢個係一個西冷扒餐、鐵板餐喎，加呢個蕎麥麵。我 share 俾你哋。好啊。耶！喂，如果我哋邊個梳？好啊，俾你食梳吧。哇！真係嗰隻烏仔得。哇！有幾大啊？隻蝦。佢個烏仔係好入啲，勁脆。唔係嗰隻烏仔係啊。滴咗啲油啊！啱啱咧食完呢間魚幸，咁咧，我覺得佢嘅價錢係非常之相宜嘅。最貴嗰個 set 就係鰻魚飯，都係3000零yen。我哋嗌咗七樣嘢啦，叫做，跟住再加咗一支清酒，埋單係16000幾yen咯。咁所以係好抵，同埋係好好食咯，我覺得開心。好啦，而家要翻去亂湖。跟住俾咗呢個。係啊，仲有呢袋。默默的人。